Hello，各位網友大家好。我哋今日出咗條片呢，話經常有啲小蜜蜂呢喺我哋啲貨品度盤旋啦咁樣，證明我哋啲海味呢係人畜無害嘅，冇毒嘅，係啦。我哋因為呢隻睇個樣呢就係超級大蜂王嚟嘅，睇下我哋點樣嚟收拾佢啊嚇！呢個小蜜蜂今日一早喺度盤旋咗我哋同鮑魚仔盤旋咗好耐啊！咁咧冇辦法啦，終於俾我哋擒拿到啦！呢隻超級大蜂王，可憐的小蜜蜂冇辦法啦！有陣時嘅嘢咧唔係你死就我亡噶啦，係咪？俾佢針一針咧，隨時又去 B 部急症室。喂，鮑魚仔，我哋搞掂咗佢啦！呢隻小蜜蜂啦，咁樣成朝喺度挑釁我哋同鮑魚仔，係啦，終於俾我哋出呢個超級擒拿手，就擒拿到佢啦！鮑魚仔唔係你玩㗎，好咧，我哋轉頭落咗播之後咧，我同鮑魚仔會為呢隻小蜜蜂進行一場破地獄等佢一路好走，等佢可以早登極樂去到呢個伊甸園咧，咁就享受更高層次嘅花草樹木，係啦。我哋經常講笑咁講啦，啲客話我哋喂，有隻蜜蜂喺上邊爬下喎。咁我哋嘅笑話就係話啲海味呢，有啲蜜蜂小蚊子喺上空盤旋一下呢，就證明我哋啲海味係冇毒嘅。即係咧，烏蠅蜜蜂都唔嬲一隻咧，隨時嗰啲海味可能有毒啦咁樣，即係笑話係咁講啊！喂，鮑魚仔，我哋轉頭會同呢隻小蜜蜂就進行一場破地獄啦咁樣，唔好玩鮑魚仔有毒㗎，係啦。咁我哋就唔係無辜呢個殘害呢個小生命啦，但係呢啲咁嘅小蜜蜂咧就造成一個潛藏嘅風險係啦。所謂嘅黃蜂尾後針針到就可大可小，咁就冇辦法啦。呢隻小蜜蜂，咁我哋破地獄儀式陣間就會進行㗎啦，就